思齊今朝都比較涼喎。係啊，海欣，但日頭咧多翻啲陽光就會暖翻啲㗎啦。我哋先睇分區氣温。截至上晝7點，各區嘅最低氣温係介乎12.8至到15.2度，咁最高氣温係介乎15.9至到18.5度。我轉睇風勢圖，東北季候風就係影響廣東沿岸地區。本港方面，今朝多處嘅地區氣温下降至13度左右。預測係大致天晴，日間乾燥，最高氣温大約21度，吹和緩東北風，稍後風勢間中清勁。展望未來2-3日，部分時間有陽光，朝早天氣清涼。星期4同星期5日間温暖。預測今日上晝嘅空氣質素健康風險，一般同路邊監測站都係低至中嘅水平。預測今日嘅最高紫外線指數係7，強度屬於高。跟住睇下大灣區城市天氣。澳門珠海多雲，中山天晴，江門多雲，肇慶佛山多雲，廣州東莞天晴，惠州深圳天晴。天氣先講到呢度啦。